咁我哋今一堂咧就會去睇嗰個使命空間咧，就叫做係叫係沐恩浸信會佢哋開咗一個叫一滴餐廳或者叫 The Ripples 嘅。咁我都未訪問阿牧師之前咧，我哋都可以睇一睇佢哋啲相啦。咁啊，餐廳其實佔咗教會嘅大概1/3啦。咁佢哋教會又唔係好大，大概3000尺，即係300個平方米少少嘅啫。咁佢哋其實係喺一個都係一啲商住嘅大廈嘅3樓啦。咁喺下邊其實望上去咧，就會見到佢哋個 logo 噶啦。咁佢哋食嘅嘢咧都係一啲我哋叫 fusion 啦，又或者台式比較多啦。咁我哋都係細細地，即係40-50個位咁啦。咁而喺餐廳嘅入邊咧，就係佢哋嘅禮堂。咁禮堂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共享空間嚟嘅。咁呢個禮堂咧就有唔同嘅活動可以發生嘅。咁譬如佢哋有搞譬如一啲音樂會啊，又或者租場俾人哋搞活動啊，譬如啟發課程啊，又或者一啲聚會啊，即係譬如呢個就係我公司就喺嗰度搞過我哋啲聖誕嘅party 啦。咁啊，或者可以叫係佈道會啦。咁所以禮堂嘅空間咧都有不停嘅唔同嘅節目喺度發生緊嘅。咁然之後去到佢哋個屋頂嗰度咧，其實教會嘅頭頂咧就係一個球場嚟嘅，一個人造草皮嘅球場。咁啊，牧師就喺嗰度就教人哋踢波嘅。主要因為佢係唔係好大啦，咁啊係主要教啲小朋友喺度踢下足球。咁我哋即係大人都可以上去踢下嘅。咁另外佢亦都會搞一啲唔同嘅活動啦，譬如啲中秋晚會啊，又或者喺度紮營啊、過夜啊咁樣啦。咁都幾得意嘅。好，我哋嚟到沐恩浸信會呢間餐廳叫一滴餐廳嘅，或者英文我哋叫 The Ripples 啦。咁請嚟咧，阿 Darren 牧師咧，就佢係呢度嘅創辦人啦，又係教會嘅主任牧師啦。咁佢就會同我哋解釋下，咦點解本來係一間教會嚟嘅，但係咧而家咧就有部分咧變咗一間餐廳喎。OK，咁啊多謝阿 Ben 啦。咁啊講呢度點解會出現咗一間餐廳咧？我想去褪前一格咧，就係講一講2018年咧，其實呢間教會咧就係一個3樓連天台嘅自住物業。咁我咧喺18年嘅時候咧，就趁住4年1屆嘅世界盃咧，我就喺呢個嘅上高嘅天台咧，就用咗60日嘅時間咧，就做咗一個天台嘅足球場。咁咧就開展咗咧一個教會嘅更新運動啦。咁啊其後咧我就認識咗阿 Ben Wong 啦。咁係知道 Ben Wong 咧係一個好致力咧喺同教會同行。去塑造一個使命空間嘅其中一個即係理念嘅推動者啦。咁我覺得好感恩咧，就係透過佢嘅經驗同埋大家一齊嘅理念嘅實踐咧，我哋就大概喺2021年咧就開始咧喺教會裏邊咧萌生一個咧將成個教會咧都更新改變嘅一個。即係啱啱疫情開始啦嗰陣時。冇錯，因為咧即係見到個社區有好多需要，咁不如咧就將個空間咧塑造得更加適切咧，喺個社區裏邊去接待唔同嘅社區。即係呢個大角咀區呢一區啊，好似好多可能啲基層人士啊。其實都唔止基層嘅，咁但係基層係其中一個我哋好 reach 到嘅人啦。同埋呢一個咧係一個一路轉化緊、轉變緊一個社區。咁亦都同時有好多中產嘅人咧，即係走入嚟。咁嗰陣時有啲咩搞啊？即係疫情嗰陣時。疫情咧，我哋咧就用教會嘅空間咧就開放。咁你知道即係有好多處所咧都封閉咗嘅嘛。但係咧，我哋就反而打翻開教會，咁就讓嗰啲基層嘅街坊有需要嘅街坊咧，就嚟到攞一啲嘅唔同嘅物資。係。咁就開始接觸，係咪？本來係一間比較中產少少嘅教會啦。咁但係就因為疫情就開始接觸一啲基層啦，或者街坊啦，係嘛？咁就我聽聞你都係做緊幾十個家庭，即係啲基層家庭。冇錯，咁呢個亦都係我自己嘅一啲服侍社區嘅理念啦。其實咧，我略略介紹下少少背景咧，就係我本身咧自己有一個社工啦，咁我係讀輔導嘅。咁喺疫情嘅期間咧，咁我哋就去揀咗60至80個基層家庭，咁大概200零人啦。咁我哋又持續咁關心佢哋。咁我哋每個禮拜2嘅朝頭早咧，就會嚟到教會咧就攞物資。咁
你諗下，一個禮拜嚟一次，一個月就嚟4次喎。最初咧，呢啲嘅街坊咧，同我哋好似 say hi bye 咁，即係攞完物資就走㗎啦。咁但係咧，搞下咧，我哋嘅關係慢慢結連咗。咁啊，有好多街坊咧係啲婦女，咁婦女係帶啲小朋友嚟，咁啊會除咗攞完物資咧，仲喺度逗留喎，喺度玩喎。咁其後咧，喺疫情嘅後幾年咧，我哋就將大量嘅社區嘅事工咧，都做喺呢幾十個家庭。咁所產生嘅關係咧，就一個好強烈嘅結連嘅。咁啊，譬如例如咧，啲小朋友咧，係我哋會搞啲兒童嘅 summer camp 俾佢啦。咁所以咧，所有嘅社關嘅項目咧，都聚焦咗喺呢幾十個家庭。咁當關係被結連咗啦，我哋就開始咧同佢哋分享信仰。咁點樣萌生咗呢個餐廳呢個嚟出嚟？呢個餐廳咧就真係要多得你啦。咁我同阿 Ben 咧就即係大話傾咗。如果係formal或者informal嘅 meeting 咧，我諗我哋傾咗唔到咁多次。喺附近嘅 cafe 啊，喺啲唔同嘅地方啊，一齊食飯啊，咁就想咧去點樣去好更加運用教會嘅空間。咁呢個使命空間嘅推動底下咧，我哋就將教會嘅3樓咧就嘅1/3就做咗呢一個嘅 mini cafe， 另外2/3咧就做咗一個 share space， 即係共享空間。係啊，即係呢度入邊隔離嗰度，係啊，就係教會嗰個禮堂嗰部分其實。冇錯，咁所以咧，其實一個3樓連天台嘅自治物業咧，就形成咗3嚿即係獨立3個空間嘅。3個空間。咁但係你開呢個餐廳係一個營商嘅模式係咪？冇錯，呢一個咧都係我即係好大膽啦，就係喺一個非牟利嘅教會團體嘅背景底下咧，就獨立開咗一間牟利嘅有限公司，然後去運作呢一間嘅餐廳。但係呢間餐廳咧，其實我哋最主要咧係做營商宣教。咁點樣為之營商宣教其實？嗱，大家顧名思義咧，即係營商啊嘛，即係個 business 咧，即係 as 個 mission 啊嘛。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透過一個營運餐廳嘅模式，喺呢個 platform 底下咧，再去擺一啲軟性嘅方工作啦，或者同一啲食客啦，或者嚟到餐廳幫襯嘅人咧，去建立關係，慢慢咧就引申咗教會嘅方嘅使命。咁我覺得好得意嘅，咁同大家分享下，譬如因為咧由2024年嘅8月咧，就呢個餐廳就正式開業啦。咁啊當時咧，我同阿 Ben Wong 咧都即係邀請咗好多教內咧好多喺唔同嘅即係理念底下嘅人咧嚟認識下呢間餐廳啦。喺個共享空間裏邊咧就搞咗一個叫做即係 open 嘅 opening 係啊。咁或者啲開放日係啦，冇錯。咁啊24年嘅8月開始到而家咧，經過1年幾啦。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呢個糅合咗餐廳同埋共享空間嘅概念底下咧，我哋幾年係做咗好多唔同嘅活動喎。係啊，例如啲乜嘢？嗱，例如咧，我哋同即係啟發課程嘅機構咧，即係 Alpha 咧，就做一啲 Alpha course 啦。而有一啲嘅教會咧，都好想做 Alpha 咧，佢會借用我哋個場地咧去做 Alpha 喎。又例如咧，我哋搞過一啲咧同宣教士合作搞嘅即係音樂嘅小型晚會啦。係。嗱，最令我覺得有趣，即係可以一路食嘢，或者食完嘢就可以有活動喺入邊，即係教會入邊。係。所以咧就好善用咗咧有餐廳都喺度嘅一個空間咧，去合作做一啲唔同嘅活動。我覺得最令我意想不到咧，就係過往嗰年幾咧，我竟然喺度搞咗2次嘅婚禮。係啊，2次婚禮，跟住亦都搞過一啲嘅叫喪禮嘅模式嘅追思會啊，或者安息禮拜。咁原來我哋用咗個空間咧，係更加寬闊咧，去接觸唔同嘅人，同埋去服侍弟兄姊妹。係啊，即係好似以前譬如一間傳統嘅堂會，或者你哋以前都係啦，即係比較係好少有咁多唔識嘅人、陌生人可以入到嚟。但係我見到好似開咗餐廳咧，嗰個接觸面好似闊咗好多，係嘛？即係咩人都有入到嚟，有冇啲講下有冇啲咩經歷或者接觸到啲咩人啊？ OK， 有啊 Ben。因為我知道牧師咧就好中意同人傾偈嘅，又 active， 即係又喺度煮下咧出嚟同啲人有啲互動嘅咁樣，或者你都講少少嚟聽。咁我而家係一間教會嘅牧師啦，有時幽默啲就係喺初期呢間教餐廳咧，仲未企穩陣腳咧，
我其實除咗係牧師，就係一個廚師啊。咁咧，但係時至今日咧，我哋個餐廳嘅營商嘅運作咧都順暢咗咧。我就多數喺間餐廳裏邊咧，去同啲食客傾偈。係啊，咁啊喺見到你好似寫字樓都冇啊，即係淨係個個位都係你都可以坐嘅，冇錯但係冇一個固定我位俾你。冇房㗎，我哋就一個共享空間咁去辦公嘅。咁上年咧，其實有一個好深刻嘅經歷嘅，就係、有個食客啦，其實佢就佢因為佢公司做嘢就 work from home，咁但係佢就唔喺屋企做嘢啦，佢就走咗出嚟上咗嚟係啊，都有幾多呢啲人咯，中意上嚟坐做下嘢。嗰日一坐幾個鐘喎，咁我就初初就識佢啦，咁佢一個禮拜都上嚟2-3日嘅喎，咁啊又見得多咧，又打下招呼啦，咁有一次咧見到佢個即係面容咧好似有啲憂愁，咁我走埋去同佢傾偈啦，關心佢。誰不知咧佢同我分享咗佢一啲家庭嘅事情。咁我咧入邊嘅共享空間咧係有一個輔導嘅房嘅。咁我自己頭先講過係社工底啦，就係讀輔導啦。咁我都冇諗過咧，上帝原來即係讓我更新咗呢個空間咧，係可以咁樣去幫人。咁嗰個食客咧，我最尾咧就同佢做咗一啲嘅輔導啦。咁亦都俾佢體驗到咧基督信仰嗰種群體嘅愛咧。佢最後咧，即係佢而家就翻咗我教會。就係，所以以前都唔會有一啲咁樣嚟到接觸到啲人，冇錯冇錯。傳統會，但係當我哋營商就即係一打開道門就其實咩人都會有。冇錯。所以我哋隨時都準備同佢哋互動接觸嘅。呢個就係保羅即係令我諗起保羅喺哥羅西書講嘅説話啦。佢話咧，我哋用諸般嘅方法，將人咧完完全全咁帶到上帝嘅面前。咁呢個嘅空間嘅塑造嘅更新改變咧，就令我呢一個即係喺傳統教會牧養，去到而家有一個即係咁好似比較新興新型嘅一個形態嘅教會咧去侍奉咧，我自己都喺度學習緊㗎，不斷地進步緊。係啊，即係星期日都係仲係教會係嘛？冇錯。但係平日咧，我哋呢度就係餐飲啦，又有一個所謂 event space 或者一個共享空間啦。咁嗰度就有時又租場，有時又或者搞啲活動係嘛，或者有啲基層人士又上嚟又參與下係嘛，跟住又加埋天台，我哋有球場。冇錯。咁球場就係可能有啲小朋友可以喺度學踢波啦係嘛，或者有時俾第二啲人，喂你仲有啲譬如話咩紮營啊嗰啲，你可以講下。天台事工又係嘛？呢個咧係我喺2026年咧會新做嘅一個模式啦。阿 Ben 頭先講嗰樣嘢咧就係個天台咧嘅空間咧仍然有好多可以即係去搞唔同嘅活動。其中一個咧就係我好想喺個天台度紮營，所以咧喺前面咧我就畫咗一個嘅儲物嘅屋。呢個屋咧係有3格嘅沖涼房嘅。咁呢3格沖涼房咧就可以俾我預備做呢一個即係露營嘅事工咧，可以俾嗰啲參加者咧喺度沖涼啦。咁當然即係而家咧話俾我聽其實踢完波嗰啲小朋友踢完波咧，亦都可以沖涼嘅喎要嚟。咁所以嗰幾格嘅沖涼嘅房咧，其實都係好好用。咁當呢一個咁樣嘅空間嘅好有創意咁樣去使用咧，其實你就會諗到頭先阿 Ben 講咧，一個咁樣嘅轉變咧，其實原來係可以開闊好多機遇咧，去接觸社區唔同嘅人，就唔係咧有別於咧傳統嘅教會咧，我哋都係搞一啲佈道會啊、恆常嘅福音主日啊，咁先去接觸相關嘅人。但係咧，而家有餐廳，啲食客會走入嚟啦，唔同嘅食客背景我哋借場同人哋合作搞啲遠程嘅福音工作咧，都有唔同嘅人可以入到嚟啦。咁天台咧，其實就好活現出咧，我哋點樣去做呢個社區。因為呢個社區咧係大個咀呢個社區咧係有好多中產嘅人啦，亦都好多基層嘅人。但係咧，我哋透過露營啦，透過足球嘅幼童足球訓練班我哋就可以接觸到唔同背景階層嘅人，但係佢都透過運動我哋可以接觸到佢。係啊。咁其實譬如廚房咁，我見到你而家都開始即係唔係請一啲全職嘅人喺度幫手喎？而家好似好多人都喺個廚房度出入做唔同嘅工作喎，可以係嘛？阿 Ben 你咁樣問咧，真係多謝你咧，令我
即係勾翻起一啲我覺得喺呢年紀裏邊走過啲好唔容易嘅路，因為咧正如你頭先所講啦，即係我最初咧就係用一個全職嘅一個職位啦，去請一啲廚師翻嚟做啦。咁但係咧，我經歷嘅咧就係佢哋做得唔係好穩定啦。咁啊，成日都要換人嘅情況底下咧，咁我咧就成日都要去幫手支援。咁大概喺大半年前啦，咁我咧就把心一橫咧，我就去訓練一啲婦女。係啊，咁啊訓練咗3個咧本區嘅婦女咧，佢而家咧就輪流用一個 part time 嘅形式咧，就幫我喺廚房裏邊做嘢。咁呢一樣嘢咧，第一就大大減輕咗我嗰個 workload 咯。第二咧就係佢哋嘅穩定性係好高嘅，咁亦都令到我咧可以做翻咧我戒呢個營商宣教嘅好重要嘅理念嘅。有人喺度營運緊嘅餐廳，我咧就可以喺出邊咧同一啲食客咧去接觸傾偈，就建立起一個教會嘅接待文化。係啊，即係除咗啲基層婦女之外啦，我見到都啲年青人啦，係嘛，幫手整一啲咖啡啦。呢個係有趣嘅，因為咧你都明咧，即係唔同嘅工種咧吸引啲唔同嘅人啊。咁啊，你知香港或者同好多台灣啊、澳洲啊、日本嘅城市都一樣咧，係有好多 cafe 嘅。嗰個 cafe 係吸引好多年青人嚟幫手做。我哋都係。咁我哋而家咧，我哋禮拜六咧有一個好年青嘅即係年青人咧，佢就拉花咧好靚，咁啊佢啊嚟做 part time 幫佢手。咁佢咧仲未信耶穌喎。呢個就係我嘅目標。呢個就係我嘅目標。係啊，即係所以一啲未信非信徒嘅都可以有機會參與到喺我哋呢個營商宣教嘅地方，所以我覺得都幾特別，即係冇錯或者啲婦女又咪都信咗佢哋有一個信咗，咁兩個係信。咁其實佢哋透過即係慢慢同我哋合作，或者融入到我哋基督教文化咧，咁就更加容易去信耶穌。冇錯。我咧最近咧就喺逢禮拜3嘅朝頭早咧，就用一個半個鐘頭咧，同餐廳嘅同工，即係員工同埋教會嘅同工咧，就一齊有半個鐘頭嘅敬拜祈禱嘅時間。咁呢個咧都係我咧去諗咧，即係將佢哋咧聚埋一齊，咁我哋一齊去體驗到咧神有好多令我哋好有力量啦，好有愛啦，建立一個即係一個信仰有威力嘅群體啦。係。咁仲有啲我見到都有一啲教會嘅員工係咪？即係教會你都鼓勵佢哋因為我哋有個大廚房喺度，即係可以參與，或者你又有用個廚房去派啲餐啊，俾派啲 coupon 啊，即係俾啲基層人士可以上去食嘢啊。呢個咧係我希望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可以有更多擁抱同 adopt 咧呢一個整個嘅理念嘅一啲嘅畫面啦。咁我哋而家咧喺起步嘅階段咧就坦白講，我哋嘅餐廳咧努力做緊營商宣教啦，但係喺營商嘅部分咧，我哋暫時都仲未係叫賺錢嘅。雖然咧就唔係蝕好多，但係未係賺錢。咁但係咧喺呢一個嘅未係賺錢嘅階段咧，我哋仍然每個月我哋都會派100張飯券。就俾咧我哋接觸嘅基層街坊咧嚟到喺度可以食嘢啊，喺度攞飯啊，咁都係好想咧體驗嗰種服侍嘅文化啦。咁其次咧就係我哋都好鼓勵咧，我哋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咧，佢喺禮拜六啦、禮拜日啦，即係或者佢哋公餘嘅時候咧，可以嚟餐廳幫手。咁即係做可能做下 waitress 啊，可以去送下餐咧，又可以接觸下我哋嗰啲款待下啲人啊。冇錯。咁呢樣嘢咧，都係我哋好想介呢個理念底下咧，讓我哋本身教會嘅教友咧，可以多啲參與呢件事。所以咧，阿 Ben，我有一日咧就有一個感動啦。咁喺上帝俾我即係靈修默想嘅時候咧，佢就俾一個份字，1份2份嘅份字。咁咧，我就攞個份字咧，就去思想咧，做一篇嘅信息咧，就同你嘅弟兄姊妹分享。我就話咧，營商宣教咧，原來係各人有自己嘅份。咁餐廳呢間公司咧，就努力做好佢營商嗰份。而教會嘅弟兄姊妹應該點？就係努力做好宣教嗰份。咁呢個就係我好想未來嘅日子咧，就係點樣架起營商宣教，各人都有自己嘅份。咁樣嘅意思。係，咁所以即係都開咗1年零啦，係嘛？咁我哋即係嚟緊，你諗住餐廳可以點樣發展，或者點樣可以
令到多啲弟兄姊妹可以投入參與啦，又或者教會嗰、個，即係你見到譬如香港，我哋而家啲教會係咪即係都可以諗多少少譬如營商啦，又或者即係透過你做咗個所謂一個 model 出嚟俾大家可以見到。咁你覺得即係未來應該可以有啲咩可以搞啊？繼續。我自己覺得咧，呢、個問題分開兩方面嘅。一咧就係我好想香港嘅教會咧參考到唔同嘅 model 咧，佢唔一定係每一個 model 好似我哋咁都要做餐廳，或者都有一個共享空間，而係咧好應該被 inspire 到咧，就係、我哋點樣好好咁善用上帝俾我哋嘅資源同埋空間。咁啊，好多嘅教會傳統嘅教會咧，真係平日咧即係燈都唔開。咁啊，可能係做呢啲傳道同工嘅辦公室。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只係做一啲宗教活動。咁但係呢一個嘅模式叫我哋稱之為使命空間嘅運動。係啊。咁呢個運動咧，我哋好希望可以滲透到或者俾多啲唔同嘅教會咧嚟去參考啦。對於我自己未來咧對教會嘅期望啦，或者對預咧，就係、我真係好想喺呢度咧作為一個更新咗之後嘅平台，做福音嘅平台，可以咧俾唔同嘅人咧嚟去使用，亦都喺當中去經歷到信仰嘅真實。所以咧喺未來日子咧，我哋仍然咧都會即係搞好多活動啦，或者靠同一啲唔同嘅機構咧合作啦。我想話咧其實我哋呢間餐廳個名咧叫一滴啊嘛。係啊，冇錯。係啦，咁一滴咧個英文咧叫做 The Ripples， 其實咧我哋教會咧就叫做沐恩浸信會，英文咧就叫 Grace Baptist Church。咁我哋用嗰個一滴咧就寓意咧係啦，係上帝恩典嗰一滴。係冇錯。咁就滴落嚟大角咀呢個社區咧，就產生漣漪、產生祝福同埋產生影響。冇錯。但係咧就係呢個現象。如果一滴咧，如果得我呢一滴，咁啊好微弱啦。係啊。但係如果有好多即係使命嘅同行者，佢都有一種嘅理念，咁水滴咧係會石穿嘅。呢個咧就係我未來咧好期望見到嘅畫面。更多嘅弟兄姊妹藉着佢自己個滴貢獻喺呢笪地方，然後令到更多嘅力量匯聚，然後產生更多嘅漣漪，更多嘅祝福。好啊，咁好正啊！我覺得即係呢個model 啦，咁我覺得除咗個硬件去更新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即係軟件上，即係譬如我哋啲弟兄姊妹啊，或者我哋教會唔同嘅資源都可以配合得到，而將呢件事咧係即係發揮更大嘅影響力，即係等我哋即係做到喺呢個社區可以做到神嘅事業喺度。冇錯，所以我哋今日就好多謝Derek 牧師啦，咁我哋就講到呢度，多謝晒Derek。OK，多謝。多謝阿 Ben。